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，茅山百年譚師傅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其實就想同大家講一個我處理過嘅 case 啦。咁呢個 case 其實都有大概兩年前㗎啦。咁咧係一個喺上海嘅 case 嚟嘅。咁長話短説啦，咁本身呢一個客戶咧就係朋友介紹嘅，係我一個好朋友嘅同學啦，由細玩到大嘅啦咁咧。個事主咧，其實個屋企咧，個家庭情況咧，其實好奇怪嘅。佢喺上海啦，上海對出咧有一個島，有一個好長嘅島啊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島啊。係啦，佢哋喺嗰度咧有間祖屋，係啦，咁咧就佢老公幾代人都喺嗰度住。咁但係咧就近呢大概10年8年啦，咁屋企嘅男丁咧，就一個一個咁樣得到啲急病啦、怪病啦、絕症啦，咁過身。咁啊到依家就得翻佢先生啦，同埋個小朋友嘅啫，即係男丁嚟計，得翻佢先生同個小朋友啦。咁佢就知道經我個朋友知道啦，咁我係茅山師傅啦，咁就話可唔可以過去睇下，幫手睇下咩事啊咁樣。咁啊了解完之後咧，其實就佢哋其實間屋咧應該係啲風水上出咗問題啦，因為佢影俾我睇啦。咁之前佢老爺係啦，在生嗰時咧就買咗啲嘢咧擺喺屋企嘅，就話買咗啲麒麟玉石嘅麒麟咁樣。咁但係我一睇落去咧，嗰對麒麟咧其實都幾恐怖。咁係啲白色嘅石麒麟啦。咁但係咧又唔知係咪開光嗰時啦，就有啲紅色嘅類似朱砂嘅嘢啦。就喺啲眼啊，喺啲嘴嗰度咧，咁又搞到好似係喺度流緊血咁樣嘅。咁我一睇我話咁，即係就算唔係師傅都知道啦，哇咁核突嘅，你搞到隻嘢咁樣。咁啊 OK 啦，咁啊再了解完之後咧，就過去啦咁樣。咁啊去到當地咧，其實都中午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習慣去到就傾兩句，跟住就直接做嘢㗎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食完個中午飯啦，咁啊直接開始啦。咁喺食飯嘅時候咧，就同佢哋屋企人傾啦，因為佢個事主啦、佢先生啦、佢奶奶啦，即係都一家人啊，都喺度咁樣。咁啊，其實聽佢哋講就係話咧，近呢幾年啦，無論係個老爺啦，跟住個大伯啦咁樣，都連續都係啲急病啊、怪病啊咁樣走。咁啊，大間屋咧，其實就已經起咗都30幾40年㗎啦。咁啊，我入到去，因為佢哋間屋咧就一大棟咁樣嘅，就3層高咁樣。跟住個廚房就喺隔離有間屋仔，有個廚房咁樣。咁我哋喺廚房食飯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冇咩問題嘅，個感覺幾好啊。即係最多覺得係美中不足，有啲嘢可以調整咁樣啦。咁啊，食飽飯就入去間屋度開始睇啦，咁樣。一入到去間屋，即係一樓一入去啦，其實係個廳嚟嘅，一個好大嘅廳。一入到個廳度咧，我就覺得唔舒服啊，就真係覺得點解好似有啲嘢擲住壓落嚟咧咁樣。咁啊，我就問佢哋：咦，你哋屋企有冇揾人睇過風水或者做過風水啊？咁樣。咁佢哋話冇嘅，因為本身因為佢哋屋企即係個事主個老公同埋個大伯咧，都係啲高材生嚟嘅。即係喺國內咧，佢哋讀嗰啲咩985啊、211嗰啲大學嘅，即係基本上畢業出嚟年薪大幾十萬咁，唔使憂咁嗰啲嚟，即係又係好難考佢嗰啲啦。咁佢哋屋企高材生，咁以前唔信呢啲嘢，咁我話咁好啦，咁我以為佢哋做咗風水調整過啊嘛，咁又話冇，咁啊開始周圍行啦。每次我入到每一層嗰啲房啊，嗰啲房度咧，呢個感覺就更加強嘅。哇！直頭好似俾啲嘢拮住咁樣嘅，一路喺上面啄落嚟咁樣。咁我就逐層行啦，佢哋有3層啊嘛，逐層行啦，一路向上行咧，個感覺就越強烈嘅。咁啊，去到3樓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一路都覺得一定有嘢喺上面，仲有嘢。咁我就問個事主個老公啦，我話你呢度仲有乜得再上啊？我開頭諗住係啲天台嗰啲嚟嘅啫。跟住佢話有得上嘅，有個閣樓㗎，因為佢哋個屋頂咧係嗰啲三角形嗰啲嚟。咁你同個平層中間咧，其實有個 area 喺度。佢話嗰度有個閣樓㗎，咁啊佢哋攞嚟放雜物嘅啫咁樣。
咁我可唔可以上去睇下？你陪住我上去睇下啦咁樣。咁我就上去啦。咁一上到條樓梯好窄樓梯，一上到去一轉身，我就見到咧有一條鐵絲啦、鐵線啦吊住落嚟，跟住咧有一塊咁樣三角形手掌咁上下大嘅瓦片啊，一塊咁樣瓦片咁樣啄住吊咗喺度。咁我就好好奇啦，我就問個事主啦，我喂，點解你哋吊塊瓦片喺度嘅？咁奇怪嘅？跟住佢話，誒，有咩？唔知喎，唔覺喎，冇睇到喎。我話唔係啩，就喺面前啫喎。咁我叫佢個先生過嚟睇啦，咁啊望住啦。跟住佢話，點解會有啲咁嘅嘢㗎？我唔知喎咁樣。咁啊即刻拆落嚟啦。我話喂，呢啲嘢咁樣吊喺頭頂梗係唔好啦咁樣。咁啊拆咗落嚟啦。咁啊跟住我都仲係覺得唔妥。咁啊成個閣樓啦，成個 area 我就行咗一圈啦咁樣。跟住我本身咧一路行嘅時候咧，我問佢喂，仲有冇啊？有冇見過吊咗啲咩喺度啊？咁樣。跟住佢話哦，佢知道有間屋，成間屋正中間嗰類咧就吊咗個嗰啲銅鏡咁樣，好似八卦鏡咁嘅嘢喺度。咁我過去睇啦，咁我見到話哦，不如你拆埋佢啦。咁都即係事實證明係唔好啊嘛，係咪先？如果佢有用幫你擋咗，咁屋企唔會咁啦。咁啊拆埋佢啦。咁啊一路拆一路拆。我一路都覺得唔妥嘅，咁到最後咧係拆咗五個呢啲嘢落嚟，咁啊有一塊瓦片啦，頭先講噶啦，跟住有一把咧係菜刀，一條線掉落嚟，跟住綁住個柄咁，一把菜刀咁喺度，跟住咧有一個咧就係掉咗一把大鉸剪，一把兩隻手咁大嘅鉸剪，大鉸剪，咁跟住有一個位咧就掉咗一塊，又係咁樣尖落嚟嘅，就金屬嘅片啊，一片金屬係啦，一塊三角形嘅鐵板啦，你哋大概理解就係又咁吊咗喺度。咁啊前後有5個呢啲點俾我揾到，但係咧個事主咧，即係個事主個老公啦，就一路跟我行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咁多年上嚟呢個閣樓都冇見到有呢啲嘢嘅，未見過。但係我話冇理由嘅，你睇下啲鐵絲生晒鏽噶咯喎，你睇下啲刀啊、啲瓦片啊啲嘢，喂，全部一睇就知道係有最少10幾20年或者20-30年歷史嘅咯喎，啲嘢即係飽歷風霜嘅喎。佢話係咯，好神奇喎，師傅點解會咁嘅咧？即係咁多年啦，成日上嚟擺低啲雜物，或者擺低啲用剩嘅建材啊、啲木啊嗰啲嘢擺喺度，都冇見到嘅喎。啊，今日你嚟你又發現咁多嘅，咁我唔知喎。咁啊唔緊要啦，拆晒落嚟啦咁樣。拆晒落嚟，咁啊落到下面大廳嗰度咧，咁事主個奶奶喺度嘅老人家，咁佢見到佢都好驚訝嘅。咁我就問翻啦，其實你哋當年啦起呢間屋嗰時咧係咩情況啊？你哋有冇爭啲工人錢冇俾啊？人哋整你哋啊咁樣啦？咁佢哋話冇嘅。其實當年咧，佢哋喺嗰度起屋咧，佢哋係嗰條村啦，叫做最有錢個家嚟嘅。即係成條村，佢哋係第一家起棟咁嘅樓嘅。咁啊，佢哋個老爺生前又好勤力做嘢啦，咁跟住又供到2個仔，又讀啲咁好嘅大學出嚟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本身咧係冇爭人哋錢啦，亦都喺條村度都樂於助人咁樣嘅。咁啊，佢話冇理由㗎，冇爭人哋錢㗎，因為我嘅理解就係你可以喺間屋頂嗰啲橫梁嗰度啊，去吊呢啲嘢喺度咧，即係叫做啲風水，做啲煞喺度咧，一定係一係就可以出入你屋企嘅自己人啦，係咪先？一係就係你起樓嗰陣時已經俾人做咗喺度，你唔知咁樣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冇辦法深究啦，係咪先？個老爺又過咗身，咁啊阿婆婆又年紀大咁樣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拆晒落嚟啦。跟住我就同佢哋講啦，我話咁因為搞掂晒都夜晚嘅啦，差唔多都6點咁樣。跟住我話咁啦，我聽日再幫你哋做一次啦，就清屋，成間屋清晒啲煞氣啊、遺氣啊，清屋。清完之後咧，再幫你哋做一啲儀式啦，送一送啲冤親啊，送一送啲嘢啦咁樣。因為佢因為佢哋後生兩公婆後生嗰時咧，都唔要咗好多小朋友嘅。咁喺現場我係見到有小朋友跟住佢哋。係啦，有唔記得咗1個定2個啦，都幾年前。
咁我話幫你哋做埋個儀式，送走埋佢哋啦。反正我都帶晒架撐啦咁樣。咁佢哋話好啦，咁啊去食飯啦。咁啊食飯過程都冇乜特別。咁啊招待食啲當地啲特色嘢啊咁樣嘅。咁啊跟住食飽飯就上翻個民宿嗰度住啦。因為嗰度旅遊區啦，但係冇啲咩大型酒店嗰啲冇嘅。咁啊上翻民宿間房度住啦咁樣。咁啊當晚咧好奇怪，咁我沖好晒涼，準備瞓啦，攤喺張床度睇下電話咁樣。咁啊由大概9點鐘開始啦。咁咧佢間民宿間房啦，跟住呢度咧有一個大露台嘅。咁啊露台有隻門啦，嗰隻門咧就一路俾啲嘢撞，砰砰，跟住而家仲有啲好似啲爪啊刮啲木門嗰啲聲，唓，砰砰咁樣喎。咁我諗緊話做乜嘢啊？即係我以為係農村地方啦，係咪有啲蝙蝠啊，或者有啲咩啊咁樣喺度撞啦？咁我膽粗粗開隻門睇啦，冇喎，即係連一啲痕跡都冇喎。咁啊唔理啦，閂門啦。咁隔咗大概半個鐘度啦，又嚟砰砰咁樣。咁我覺得咦有問題啦，咁啊開始做啲嘢啦。封門啊，封窗啊，落啲法啊，跟住練啲咒啊，幫自己啊，加強翻啊咁樣啦。因為以前咧出去做嘢我就冇咁小心啦，因為新啦或者係經驗不足啦咁樣，冇話一出去就做定啲嘢幫自己嘅。咁啊嗰時就知啦，嗱聲做翻啲嘢先咁啊，跟住就做啲驅邪啊或者點樣啊，做翻啲嘢保護翻我住嗰間民宿間房先咁樣。咁啊做完晒之後咧就冇事咯喎。咁啊大概11點零鐘啦就冇事啦。咁啊開始瞓覺啦，咁啊一覺瞓到天光啦。咁第二朝就都幾早，8、9點就醒咗咁樣。咁啊落去食早餐啦，因為民宿啊嘛佢有早餐食。咁啊食飽早餐咧，我話翻酒店房先咁啊，因為嗰時個肚有啲唔舒服。咁啊上翻去啦。咁啊去廁所，咁啊開大啦，哇不得了啦，好辛苦，超級痛苦，跟住仲要屙血，即係你去完廁所你會望下噶嘛，係嘛？一片紅，咁我覺得哇出事啦，係咪我破咗人哋啲局啊，定係做咗啲咩啊咁樣，跟住人哋搞我咧咁樣，咁我冇理咁啊做。去完廁所啦，因為我自己就心雄膽壯啦，我唔會驚你嘅。你要嚟咪同你死過咯，同你鬥過咯，係咪先？咁啊 OK 啦，去完個廁所搞掂晒，又開始幫自己做翻啲嘢啊，靜一靜心啊咁樣，跟住就過去啦。大概中午1點鐘到啦，就過翻去事主間屋度啦，就開始同佢做儀式，咁啊清屋淨宅。一路搞，跟住就攞晒嗰啲之前講嗰啲石麒麟啊，嗰啲古靈精怪嗰啲嘢咧，攞晒過嚟，全部同佢清晒佢，跟住抌晒佢。咁啊，再同佢哋做埋啲送冤親債主嗰啲咁嘅事之後咧，咁啊，跟住最後啦，就幫佢哋啲門啊、啲出入口啊落晒符啊、做晒嘢啊咁樣，跟住教埋佢點樣去調整個風水啊，會旺啲啊，會好啲啊咁樣。咁啊，搞掂晒之後咧，咁啊，夜晚我就走噶啦，咁樣。咁啊，都托賴啦，真係師公保佑啦。咁翻咗嚟，因為嗰時我都仲喺深圳。翻咗去深圳之後咧，咁個事主就即係後面一路有跟進 follow 翻啦。佢先生就好快啊，就揾到份新工啦。跟住咧，佢自己咧本身就已經諗住喺上海嗰邊咧。就做個手推車嗰啲檔噶啦，咁樣咁啊，又好順利做到啦，仲好生意添咁樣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啦，都過去咗兩年左右，2-3年左右啦。咁我以我所知，佢哋係越過越好嘅，係啦，啲小朋友又考到啲理想嘅學校啊。咁我先生份工就一路做到依家，即係就算你話中間有疫情啊，或者係經濟唔好啊，都冇問題，一路做到依家咁樣。佢自己嗰個手推車檔咧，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後尾好似話準備做鋪添嘅，搬入鋪咁樣。咁但係有冇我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做嘢習慣就係人哋冇事冇幹咧，我唔會過多打擾嘅。
即係揾得我就一定有事，咁啊處理完咁就 OK 噶啦。各自過好自己嘅生活就可以噶啦咁樣。咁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啦，咁就知道啦，原來真係有時即係香港應該好少呢樣嘢，但係內地可能都比較多，就係起樓嗰陣時咧，有機會俾人做咗啲嘢喺度。係啊，自己未必知嘅，因為個客成家都話佢哋成日上個閣樓啦，擺啲唔用嘅嘢啊，擺啲啲過咗季節嘅衫啊，堆啲雜物喺上面，成日上去嘅。但係就真係咁多年都未見過吊住嗰啲嘢喺度，真係係咪有啲咩障眼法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唔知，不得而知，係啦。咁但係就真係咁咯。咁同埋佢哋間屋咧，我做完晒臨走之前咧，其實我先發現嘅，講真，佢哋應該係俾人針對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間屋啦，背後啦，呢度係背脊啦，入口呢度啦，個背後面咧有塊地，唔係好大嘅啫。我諗10個平方左右咯，係啊，10幾20個平方左右嘅一塊地咁樣。咁我就見到個挖咗個好深嘅坑喺度，即係挖到我諗一個人大人企喺度咧，係可以過到頭頂。係啊，我問佢哋，我話喂，笪地係咪你哋㗎？做乜挖個坑喺度啊？咁樣，咁佢哋話唔係啊，笪地唔係佢哋㗎，所以佢哋都管唔到。即係笪地係人哋嘅，人哋喺度挖個窿，你又冇計，你又吹佢唔脹咁樣。係啊，咁但係 so far 因為都見到啦，咁啊落翻啲符啊，落翻啲嘢去頂啦，咁個結果都係好嘅，係啦，咁啊到依家都幾年時間啦，亦都冇聽講佢話仲有啲咩大問題啦，亦都見到佢朋友圈啦，越過越好啦，咁樣，咁啊真係都好開心嘅，咁啊師公保佑啦。好，今日個古仔就好簡單，好快咁樣講完啦，咁啊今日到呢度先啦，好嘛？期待下一集講另一個亦都係屋出問題嘅故仔，好冇？拜拜。